高鐵居然可以一折買飛，90%香港人都唔知高鐵車門一旦關閉，買唔晒嘅空位就會即刻失去商業價值。所以高鐵為咗快速收返成本，會將臨近發車日期仲未買出去嘅車票放喺內部渠道進行一折處理。但係呢啲票你喺平台上係根本睇唔到嘅，要通過一個內部渠道，想最低一折買到高鐵飛，你可以下載 trip.com， 輸入呢串神秘編碼，入面全部都係香港高鐵嘅熱門路線，平時成千蚊嘅車飛，而家百零蚊就可以買到，仲可以免費攞5星酒店優惠券，快啲去搜呢串代碼，唔好再買原價飛。